啊得，你聽我講，即係你有你嘅觀點冇所謂，但係老實講，你又唔需要教人哋咩成。老實講手續，我哋到初8日佢又會辦手續，我哋呢個辦手續。但係呢個咧就係之前辦嘅。阿伯虎，我唔係叫人哋嘅女婿辦手續，呢個手續就佢辦唔辦手續佢個事，佢辦唔辦手續個事，我哋都要去辦。唔關你事，我唔係叫佢搞你，點解唔關我事啫？傻喺呢度。會㗎啦，你做人我叫佢告佢老婆啫，我叫佢告佢老婆從乜罪。我唔係話你阿伯虎，我唔會話你，唔關你事。阿伯虎，我唔會話你，我話佢老婆。你可以叫佢一聲叔叔㗎，或者華哥。我話俾你聽啦，我講俾你聽啦啊！我話俾你聽，你聽我講先啦。佢話佢告佢老婆，講實際佢老婆有咗咧，一樣係寬容嘅啫，都係包容嘅。你信我啦，佢冇事嘅，我亦都唔擔心呢樣嘢。哪怕你告得入講嘢你唔擔心，咁你咪去咯。我唔擔心㗎。我話得俾你聽，如果你告得法院係寬容佢老婆嘅，咁你擔心你整得佢入，嗰樣擺得佢正，你唔信政府事後，我唔係唔懂呢啲咁嘅嘢，呢啲瑣碎你知唔知？唔好話邊個有冇。以你嘅閲歷嚟講，你好懂，好有經驗。只不過我係叫個女婿，正牌女婿去咁做啫。如果某院係支持，係支持你咁嘅講法嘅，咁咪你贏咗咯。但係我個經歷嚟講就唔係，即係以我懂嘅律嚟講咧，就一定係從乜罪㗎啦。咁又係㗎喎。咁我同你講兩句啦。咁我上嚟都係想你哋，即係好好勸一下佢，即係唔好咁固執。勸邊個啊？勸邊個啊？勸下女婿啦，正牌女婿啊嘛。既然大家都已經唔中意㗎啦，亦都冇感情，咁啊即係感情已經破裂咗咯。咁點解你又知佢感情破裂？外母，係啊，我同佢一齊係冇幸福㗎，可以翻去睇下。而家都唔想同佢喺埋一齊㗎。咁點解？你聽佢講埋先啦，你聽你女婿講乜嘢先啦？啊，你唔好聽住你嘅二女婿，你聽住你嘅大女婿講下先啦。因為我女根本就唔中意佢㗎。我就係好希望阿玉可以翻去睇下佢個仔，因為而家仔成日喺度問我，就話係咪阿媽咪唔要佢啦？我可以講呢個咧，真係好似媽寶男一樣㗎。成日你一佢學個仔嗰啲話就學到叻到鬼咁樣。佢唔係因為佢嘅閲歷冇你咁高啊，叔啊，華叔，佢嘅閲歷冇你咁高啊。你試啊！成日都喊苦喊忽啊！仔想見阿媽，仔講見阿媽。你要知道。唔係，你聽我講，小圓姐姐佢咧係一種咩咧？軟弱嘅男人，一種冇咩擔當嘅男人，所以咧成日攞一種話題。你等下先啊，叔，佢唔係冇擔當，你都知道一個30幾歲嘅男人係咪先有一個咁樣嘅家庭，有一個咁樣嘅節日天使，佢唔係冇擔當喎，佢都去做嘢㗎，叔，佢只係冇你咁樣嘅機遇啫，同埋冇你咁老啫，佢冇一下子攞到你咁樣嘅經濟出嚟啫，係咪先啊，叔？佢如果有擔當嘅，家應該放低，該放低就放低嚇，該攞得起手就攞得起手。有啲嘢咧，你講實際，你唔放低，永遠都起唔到步。你成日都喺度婆婆媽媽，我覺得好似女人咁樣。佢唔係婆婆媽媽。我插一句。我話俾你聽啦，你等我講，你哋唔好出聲住下，我俾時間你哋講。人哋佢個老婆，我個未婚妻已經同我講啦，佢話佢其實個老公真係太軟弱啦，佢覺得喺我身邊係好有安全感，唔係我年齡問題，人哋都可以咁講，心甘情願講出嚟嘅，佢話覺得好有安全感，我話冇放心你啊，你只要跟咗我，唔好理我係長命百歲，令至我係得2年命都唔緊要，但係老實講，我令到可以安排到你衣食無憂，你做得到咩？你做唔到你就讓你老婆開心啲啦。你俾唔到佢幸福，你就放手啦，靚仔。我唔係等緊你，我唔係想傷害你。外母係咪啊？外母你咪出聲得唔得㗎？你攞緊定係贈慶外母？我發現你都好識煽風點火㗎喎。啱啊！佢係已經講到我心聲。梗係啦，佢想攞錢啊嘛。佢已經講出我個心聲㗎啦。講出你個心聲。人哋作為阿媽。你做乜作為阿媽，希望個女過得幸福正常。講睇咩？邊個女人咧一樣嚇？你又唔好講佢話佢煽風點火。阿叔你唔好出聲住，我問你一句啊，外母，我問你一句啦。啊，我問你一句話啫，你覺得咧，你個女係咪30歲？揾一個60幾歲嘅做得佢阿爺嘅，咁你覺得佢幸唔幸福啊？佢如果同佢喺一齊有安全感嘅，咁我都放心㗎。咁你有冇安全感啊？咁你都。係咁，你都係即係講佢啊，即係整個廢柴佢咁講。
咁做男人係咪可以果斷啲㗎？咁佢既然靚仔個老婆都唔中我同你意佢啦，講咁你纏住佢嚟做乜嘢？冇呢個大女婿，我同你講。老婆，你又俾你外母咁樣窒住你，又俾嗰個阿華叔咁樣窒住你，你就同阿平常心講嗰句齋，你年初八你一紙告上去某某法庭嗰度，去告佢乜重婚乜嗰度，佢睇下佢仲有冇咁大聲講嘢，睇下佢仲有冇嗌唔嗌你廢柴。你依家就唔做呢樣嘢，我都贊成，我都贊成。你做咗呢樣嘢，佢就唔嗌你廢柴。嗱，靚仔，我都覺得係你啊，乜嘢都冇諗啦，就係一張紙，我亦都希望你做呢張紙。阿叔你唔好做張紙啊，叔。告你哋重乜阿小月，我想講一樣嗱，阿外母啊，同埋阿伯父嗱，我真係想幫你解決嗱。其實阿正牌女婿，你一定要放手。其實你真係唔應該拖累，即係你唔應該拖住你老婆。我覺得你應該要放手，冇用㗎，你唔放手，你老婆要幸福，你老婆有權利追求幸福。阿伯父俾到幸福佢，你真係要放手，真係要放手，因為你係一個冇擔當嘅男人，冇骨氣嘅男人，俾人窒到咁樣你都可以，仲要叫埋個外母，叫埋伯父上嚟解決，你真係不是一個男人。我講咩聽？抵阿伯父窒到你乜嘢講？聽我講埋，唔該你哋聽我講埋嚇，你哋聽我講完先。抵阿伯父咁窒你，伯父你窒得叻，我企你嗰邊伯父。呢個男人係冇用嘅，呢個正牌女婿。但係正牌女婿，你只能夠係放手。點樣放手呢？年初八去某縣起訴你老婆從乜罪，好似阿伯父話事解，你去起訴。我真係唔信，就算佢朝廷有人，我真係唔信會幫佢，就係咁簡單。因為而家係一個法治社會，你係有證據嘅，因為你老婆而家個肚唔係你嘅，你係男人你就要咁做，你老婆係翻唔到嚟嘅，你嗌佢翻嚟睇個仔係冇用㗎，我都唔明你再上嚟做乜。個心有不甘咯，點解唔連上嚟下下都喺度講起訴，係咪有心解決問題㗎？而家咪就解決咯，我廢柴啊！40萬，我而家勸你女婿放手啊！阿外母，我而家係勸你女婿放手啊！初八去某縣放手。阿書姐姐晚上好，唉，你好啊，歐家哥哥，唔好爆粗喎嚇！如果咪死梗㗎喎。個正牌嘅女婿，嗱，我按我自己男人嘅個人講法嚇諗法嚇。第一，你而家呢乜都唔使做，阿小婉姐姐呢度有錄屏嘅，你同我拆翻嗰啲錄屏，一下子就等你個老婆生咗出嚟，就一鑊炒起晒佢。等佢生咗出嚟先做，佢有關部門做嗰啲咩 DM 咩嗰啲嘢出嚟，就一鑊炒起晒個冚家佢。嗱，咁冚家咧，你一定要揾到證據先有用。你冇證據人做乜都做唔到，你始終都係輸㗎，因為你嘅外母係唔幫你呢邊㗎。講你聽啊，即係等你老婆生咗出嚟先，你唔使理佢哋而家乜撚都唔使理，你又唔好同佢嘈。係李總，你有咩見解？李總，你就等佢生咗出嚟先。而家我爭咗好多錢啊！佢仲緊過你，你知嘛？你使乜同佢嘈下新年流流啊？你等等先，你聽埋呢個哥哥仔講完先。阿李總，我等下先封你麥，你咪攔住你個麥有問題。你係男人呢就等佢生咗出嚟先同佢講。你唔好話而家唔好告，而家告咩冇用㗎。你攞唔到證據，你捉到佢咩罪咩？點會攞唔到咧？點會攞唔到咧？已經大咗肚啦，已經。我講你咩？你大咗肚都冇用嘅，你係夫妻嚟嘅，你明白？佢未生出嚟攞唔到個 DMM 㗎嘛？得唔得㗎喂？其實你攞咗個 DMM 嗰個先，佢先咁一鑊炒起晒，連到呢個嗰個咩水出嚟？阿姐姐，你聽我講，因為佢第一佢未生出嚟，你未夠證據，除非你捉親個咩場嗰度，你係報咗個369呢，咁先又係證據。唔係你等等先啊，點解要抽咧？佢唔願意抽嘅，你哋有咩證據呢？你哋你等佢生咗出嚟啊！人喺你度㗎，你自己辦法係你自己諗嘅啫嘛。係你好，李總。係等我講句好唔好啊？呢位兄弟你提醒咗我啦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家已經決定咗啦，叫我個未婚妻，我又等8號嗰日，我一紙數要佢整上申訴佢啊，佢嚟唔嚟我咁樣紙睇上去先。
我要呢得啦，個你唔明收你得到講啦，你個字啊阿！叔，大哥，我話得俾你聽，有時有啲嘢唔係你把聲大聲有用嘅，有啲嘢都仲要講實事求是㗎啊！阿叔，但係我聽你一句，嗱，你調轉我嘅諗法呢，單個小朋友生出嚟，我連你拉回入去坐，唉，我就你信唔信啊？嗱，你死真係。我連你都拉回入去坐啊！你你幾斤幾兩啊？我拉人有乜料啊？你知咩料啊？你鳩黐乜柒啊你？阿小月唔好拗，阿正牌女婿，你老婆年初8去某院，一張紙起訴你冇用，因為你老婆大肚期間係唔可以，法院唔會判你哋離乜嘢嘅，唔會嘅，唔會嘅，唔會㗎，法院係唔會判嘅，佢係孕婦啊嘛。嗱，咁你等等先啦，呢個平常心啊，聽下呢個李總嘅見解嚇。又俾李總講。好，大家新年好。係你好，你有咩見解咧？發言嘅，我同佢講兩句啊。阿華哥你好。誒你好啊，咁樣我加咗你回關你，你係咪咩院㗎？啊你好華哥。你好。我啱喺呢度聽到你講嘅，但係咧你上邊嘅正牌個未離婚個女婿啊，你依家你可以取依家個醫院有6平嘅係嘛？條院呢度。係冇錯。誒回關你李總，回關你。唔使回關我。我關注咗你嘅李總。去到某院去起訴佢，起訴咧包括阿華哥都可以入去踩衣車啊！你放心啊！你呢啲華哥俾100萬你都唔接受佢，到時你可以一齊捉佢落去，一齊幫佢踩衣車。呢啲我哋中國人民法嗰隻婚姻。小心講呢啲嘢嚇，小心啲啊！咁我想問下你啊，李總，咁佢而家咁樣佢唔能夠證實嘅喎，即係佢一告交齊佢就要乜嘢係咪？對，一齊我話俾你聽，呢位阿李總，我同佢講句嚇，我老婆已經同我前妻，等佢講前妻，佢已經簽咗紙同我咩㗎啦，你又唔使擔心呢啲嘢。我話俾你聽唔怕啦，我話我老婆已經同我簽咗紙，佢應承咗搞掂，但係你唔使擔心乜嘢，我呢啲我自己會諗到。但係老實講，你話要我去踩衣車，你放1萬個心，我亦都唔係傻仔嚟嘅。唔係啊，阿叔啊，之前我做好晒工作啦，我老婆已經應承咗啦。華叔，我問你一句，阿華哥啊，你同你老婆簽咗紙啊？你氹咗你老婆啊？係啊，我你個傻仔嚟㗎！我家陣我話俾你聽唔怕啦，家陣我已經有即係仲要有證人，唔係話淨係我同佢2個人簽咗嚇，已經有即係有咩？你需要咩？證人已經做咗工作，意思我做好咗啦。我既然上得你直播間，我就唔怕大膽同你講，我係單身啊！家陣咁陰毒嘅你華哥，喂，你唔係咁陰毒啊！我知叫小姐姐，都唔明白你自己。你聽我講先啊！我係單身，你先聽我講完先。你大不了，但佢老婆間有咗。係比較有保護性質嘅，我亦都了解。但係我係單身，你最多我行為不檢嘅啫，冇所謂。你隨你中意點都得，唔緊要㗎。我老實講，我個人我唔係傻仔嚟㗎。一早我就諗到呢一樣嘢，我能夠上嚟呢度，我冇咁嘅底氣，我唔會上嚟。華哥，我問你，我哋中國係有一種中乜嘢國乜嘢得啦？咪中咩國？我哋國咩家得啦？話咩辣嘅喎，唔係你一個人去造成嘅喎，係我哋。我知，係我哋客。我懂你呢樣嘢，我懂你呢樣嘢嚇。有時有啲嘢咧，你哪怕你係在行呢行嘢，我亦都有人在行呢行嘢，我亦都諮詢過。你信我啦，阿李總，有啲嘢我都諮詢過，我唔係咁傻仔嘅。我叫上邊32、4個哥哥仔去索到你明嘛？冇所謂，佢去索咪索我咯，唔緊要嘅呢啲嘢，佢可以兜一大個圈，佢又可以做初一，我又可以睇15。你喺我身邊發現你早啲着咗落去啊！講真，早啲着咗你踩衣車都唔係。哎呀，阿李總你又低高估咗你自己，講真難聽嗰句啦。我如果係我面對你嘅，我又唔係咁嘅路數啦。真嗰句㗎。你哋可唔可以等1分鐘唔好講嘢字啊？好，我走攞支水先，你哋咪講，我跟住封號啊。
嗰啲水先係嘛？你冇飲多水啊！睇你姐姐飲水都會肥喎。咁啊，講你單陣你有2蚊踩嘅呢啲，一係有哇，傻傻嗨嗨有平等嘅機會嘅呢啲。你可能你未必一定有錢嘅，有錢過你嘅，你要雖然哥哥仔上邊32歲哥哥仔呢，依家呢係你個仔呢係咁樣嘅，每個月要幾錢去睇咩某院睇，你明嘛？呢啲要睇定人哋。你60幾歲，你勾人哋30幾歲女人。喂，講話檢點啲下，唔係叫勾。喂，你話如果你懂法嘅，你唔能夠用詞語太快攻擊人哋喎。你唔好當我傻嘅喎。但係點樣都好，李總，今日新年流第初5，你上嚟講咗呢幾句話，你提點咗我會防範，唔該晒。唔好講聲，唔該晒。阿講得罪嘅你嘅身家可能未得到我一個長腳嘅錢咁樣。我冇錢㗎，我冇錢㗎。阿李總，你到底做乜鬼㗎？李總，我喺珠江新城住㗎。冇錢㗎，我珠江新城貴嘢喎，唔怪之啦。冇錢㗎，唔係李總，我唔好意思，我唔係同你攀比啊！你有錢過我，你鳩屎過我啊！但係你外邊養幾個女人，我唔會考究你啊！我知道你都唔會少㗎啦。阿 Sam 哥，你咪連咗啦 ，Sam 哥。屌你乜就係啦，好啦講啦，李總啊，就係我唔好話詆毀你一句啦，你就係你講話個話數啊，窒頭窒腦啊，就係呢樣嘢你都上唔到位啦。你講實際，我承認你可能係有錢，但係咧我亦都唔考究你出邊養幾個23、24，冇所謂嗰啲嘢，我唔同你攀比，亦都唔同你攀比有冇錢。我家姐係我嘅家事啊，你想講兩句我。